係Joey，今日一期節目咧又嚟到我哋惠陽淡水嘅豪宅星河丹提啦吓。咁啊，星河丹提咧一個不可撼動嘅呢個存在咧，亦都係我哋發展咗成10幾年一個星河丹提大社區唯一一期嘅一個大精裝修，亦都係最後一期我哋嘅收官之作啦吓。唯一一期 T 區咧就係帶埋我哋嘅精裝一齊去出售嘅。之前賣緊呢一隻係無坯嘅呢個屋苑嘅，所以我見到我哋成個星河咁大嘅社區入邊賣緊全部係無坯，但係入住率咧依然冇得頂下，基本上咧都係有成80%左右呢個入住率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呢邊一個學區嘅呢個支撐啦，今年我哋嘅華附學校啦，中考成績咧，平均分有成500分，無論係對比大亞灣定係對比我哋惠陽其他學校嘅呢個存在，佢依然都係一個比較堅挺嘅呢個學校嘅呢個資源啦。好多人都話：呢個華附嘅學校其實唔係幾好啊，點啊？點解咁多人去讀啊？點樣嘅？谷住嚟都要買個星河丹提嘅屋苑，為咗小朋友讀翻個好嘅公立學校，而且要係一個教育資源比較好嘅呢個學校。但係人哋個實力咧就係俾呢啲人全部打面嘅，佢平均分可以達到500分，係咩存在呢？咁啊，基本上咧，只有你嘅成績唔係話太差，冇跌過300幾分嘅話，你就算掟少少錢咧，你都可以讀到個民辦嘅呢個高中嘅。所以話家長嘅壓力咧就會比較細啲啦。如果係讀翻其他學校嘅話，佢嘅一個起跑線冇咁高啦，同埋個教育資源冇咁好啦，家長要煩嘅嘢會更加多嘅。所以話佢依然咧，好多人為咗呢個學校而去買呢邊嘅屋苑啦，都係有原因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咁啊，好多原因都係在乎於成個小區嘅一個環境啦，其他嘅一個配套嘅情況啦。嗱，咁可以睇到我哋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 Coco Garden 啦嚇。咁 Coco Garden 呢度我哋有屈臣氏啦，我哋嘅 M 記啊、KFC 啊，包括我哋漢堡王啊、奶茶店啊、興勤超市啊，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佢唔算話特別大，但係基本上想要嘅我哋日常所需啲民生嘅嘢咧，全部都係有嘅。除咗我哋嘅對面嘅商場，我哋每一區咧樓下亦都會規劃我哋嘅商鋪啦。我哋依家呢一期咧就係新嘅，咁之前嘅每一期咧，其實嗰啲商鋪都好齊全嚇，無論係生果店啦、藥行啦、服裝店啦、我哋嘅燒臘店啦、我哋嘅食肆啦，包括咧我哋其他買肉菜嘅呢個地方，通通喺屋苑入邊都可以完成嘅，唔需要出到出面，亦都唔需要去到街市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個小區帶俾呢邊業主一個底氣嚇。咁而且佢成一區咧都係背靠我哋嘅亞江頂山啦，環境質素啦、空氣質素都係比較好嘅。自帶咧就有我哋丹月湖嘅呢個環境啦，你想去行山、行湖，包括去體育公園休閒運動下，通通都係有選擇嘅。所以話呢度嘅配套咧就好似成個獨立式嘅呢個區域咁樣，唔需要去靠出面，自己自帶咧就可以俾到呢邊業主非常之全面嘅呢個配套嚇。咁而呢個配套咧會一直延續落去嘅。依家嘅入住率都有咁高啦，我哋嘅 T 區大精裝嘅入住率咧未來會更加高嘅。咁啊，依家賣緊咧我哋嘅2座同埋3座嘅呢個單位咧，仲有少量呢個單位啦。依家仲有我哋嘅低首期政策，2萬蚊首期咧就可以上會嘅。嗱，咁啊，仲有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原裝活動咧，有少少回歸嚇。咁啊，發展商咧攞出幾個名額出嚟咧，係可以俾到我哋嘅朋友仔咧拎包入住嘅，全屋幫你做埋定制櫃啦、家私啦、梳化啦，通通搞掂嘅。再加埋Joey嘅呢個獨家禮包嚇，可以幫大家整翻個家電大禮包，或者大家選擇其他都係 OK 嘅。咁啊，幫大家做到個輕輕鬆鬆拎包入住我哋嘅惠陽星河丹提啦嚇。咁啊，仲有咧就係一個交通嘅方面咧，都係好全面嘅。我哋去高鐵站啦，未來嘅深圳高鐵站啦，都係好便利嘅嚇。到時我哋喺深圳灣啦、我哋嘅福田啦、羅湖出嚟啦，都係有唔同嘅方法，用最快嘅呢個時間可以嚟到我哋嘅惠陽淡水。所以話亦都係呢個交通嚟講比較核心嘅一個地方，亦都係點解星河丹提會比大亞灣或者係淡水嘅周邊咧，佢仲要貴翻個3000到5000蚊一方嘅核心原因嚇。咁啊，亦都係呢個小區入邊佢打造成10幾年出嚟嘅一個底氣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佢有好有唔好，好嘅地方有非常之多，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太貴啦，唔係每個人都可以接受到佢呢個 location 啦，亦都唔係每個人都可以接受到佢呢個地段帶俾你嘅呢個價錢啦，究竟值唔值你想嗰樣嘢？不過咧，每個人想要嘅都係唔同嘅。咁啊，依家貨量都唔係好多噶啦。咁啊，跟住個Joey嘅鏡頭咧，繼續落嚟睇翻依家賣翻啲咩貨，咩價位，仲有咩樓層可以選擇翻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嘅單位啦嚇，咁呢隻咧就係98平方嘅呢個經典戶型啦，3房2廳2衛，整體嘅間隔咧都係做得非常之方正嘅嚇。咁依家咧睇緊就係我哋嘅西南朝向嘅單位，依家呢一座咧係我哋嘅4座，仲有一個咧就係3座呢個單位啦，佢仲有幾隻咧我哋嘅高樓層嘅呢個單位咧景觀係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咁樣再入嚟我哋睇翻啦，基本上都係一啲交付標準。首先，我哋嘅入戶門指紋鎖呢個咧松下牌子嘅，跟住咧呢度咧成屋嘅呢個鞋櫃，呢個入戶鞋櫃咧咁大隻，全部係送俾我哋嘅喎，歐派嘅呢個玄關櫃啦，呢個牌子。跟住呢度咧仲有我哋嘅一鍵總開關啦，我哋嘅施耐德嘅呢個插蘇面板啦，全屋都係用咗一線牌子嘅呢個交付標準喎。嗱，咁再入嚟我哋睇翻我哋嘅廚房啦，廚房佢呢度咧木工亦都係用咗歐派嘅呢個牌子啦。都係我哋嘅牌子嘢嚟嘅，咁啊包括呢個抽油煙機啦、煮食爐啦、洗碗機咧，都係我哋嘅方太牌子呢啲智能家居啦嚇。咁呢個洗碗機嚟嘅，所以都好方便啦。我哋洗碗啊、洗鑊頭啊，唔需要我哋用隻手去洗，直接用機器咧可以搞掂嘅嚇。都係有明窗嘅成個廚房。咁呢邊有規劃咗我哋嘅呢個熱水器嘅冷熱水喉啦、插蘇啦，我哋嘅排煙管呢度啦，全部都係 set 好嘅嚇。嗱，呢邊我哋嘅星盤咧係我哋嘅一個抽拉式嘅呢個水喉設計，包括呢啲咧比較大，跟住咧又比較硬身，而且係下沉式嘅，咁啊就唔驚啲水咁樣飛翻上嚟整濕自己件衫啦，所以啲設計方面都做得比較唔錯嘅。嗱，咁呢邊亦都預留咗個雪櫃嘅位置啦，好得意喎！佢呢個插蘇後邊又有，呢度又有，咁啊多方面咧可以全部用到嘅嚇。咁呢個擺到大雙門雪櫃都 OK 嘅嚇，同埋一個透門啦，上軌道嘅，下邊呢度咧係無軌道啦，方便我哋掃呢個垃圾啦、拖地啦咁啦。嗱，咁啊再睇翻我哋嘅呢個客餐廳位置啦嚇。嗱，咁啊睇到我哋呢度嘅家私咧，依家仲有2個名額咧係可以定製翻我哋嘅全屋家私嘅嚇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邊櫃啦嚇。咁包括有呢個玻璃嘅呢個面啦，同埋一啲掛包啊、掛鎖匙啊，同埋我哋掛圍巾啊、掛衫嘅呢個地方啦、換鞋凳呢度咧，全部都係我哋嘅原裝交付標準喎。咁啊呢邊咧睇到我哋嘅餐台啦，4張凳啦，1張台咧，呢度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嚇。咁包括我哋啲燈咧，全部都係嘅嚇。呢個係原裝嘅交標。如果冇咗原裝嘅呢個活動咧，就全部都係冇噶啦。就係一間精裝修嘅單位，冇家私交付俾到你嘅。咁依家咧發展商咧就係因為有好多朋友仔嘅呢個要求啦，咁啊就想快啲清晒貨，所以依家仲推出咗2個名額啦，限量嘅可以獲得全屋嘅呢個家私啦，直接拎包入住嘅呢個活動嚇。嗱，咁啊睇翻我哋嘅梳化呢度咧，亦都係比較深嘅大3人位，包括我哋嘅茶台、電視櫃啦、背景牆啦，全部都係整好交付俾到我哋嘅喎，等於係我哋基本上唔需要點樣去整嘅啦，除非我哋想整風窗就全部推出去，將呢一個咧改一改佢就 OK 啦嚇。如果唔需要整嘅話，基本上咧我哋床啊、家私乜都有啊，咁我哋就真係帶翻2件衫，拉翻個篋上嚟就可以直接入伙住翻嘅啦嚇。咁啊再睇翻我哋嘅露台位置，呢個咧係 Low-E 玻璃嚟嘅，雙層隔音玻璃。嗱，嗰成個露台個位置都係好闊嘅，米半嘅呢個闊深度啦，跟住呢個長度咧係3米半、3米6左右嘅 L 字位嘅呢個採光，佢咧呢個位係好開揚嘅。依家我哋剩翻啲高樓層嘅單位咧，我哋大概30樓啊左右，29樓咁樣嘅。咁總層高係33樓，嗱咁啊基本上咧就頂嗰幾層噶啦。如果手慢啲啊，真係剩翻頂樓可以揀翻嘅。咁依家仲有啲次頂樓等等啦、鳳凰層啦，呢啲景觀又好，樓層又高，視野又唔錯，通風程度都好嘅呢個單位啦。因為中間嗰啲基本上已經係全部賣晒㗎，剩翻我哋呢個西南朝向呢個單位。咁啊，包括我哋3棟都係一樣呢個朝向，但係佢會比較挨近我哋右手邊嗰個位置嘅嚇，朝向係一致嘅。西南朝向嗱，咁就比較溫暖啲嘅。依家晏晝咧係我哋嘅4點半嘅呢個時候，嗱你可以見到個太陽都係照到呢個位置，佢會暖少少，會熱少少。呢個好老實講，但係咧你話好正西嗰隻咧又唔係嘅嚇。嗱咁啊，東南咧當然會涼爽啲嘅，但係東南咧就冇咩單位，基本上係望前面嗰個花園嘅，仲有幾個高樓層嘅單位。東南都 OK 嘅嚇，比西南貴少少。嗱咁啊，再睇翻我哋呢間房間嚇。呢間係一個兒童房嘅呢個設計，佢幫我哋整咗咩咧？我哋嘅一個床頭嘅呢個
收納櫃啦。嗱，咁啊呢度擺到個尾半床嘅位置，利用翻個飄台咧就做咗我哋嘅書台啦，我哋嘅呢個書架嘅呢個位置啦，好貼心嚇。咁啊利用翻成個位置咧，小朋友喺度温書啦，或者係我哋喺度辦公啦，都好方便睇住出面啦，好開揚嘅呢個景觀，嗱特別舒服嘅。咁啊再睇翻我哋嘅呢個洗手間先，洗手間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嚇。首先洗手台咧都係歐派嘅呢個櫃面啦。包括防水盒啦，上面咧有我哋嘅浴室部啦，呢邊有座廁同埋我哋入邊企缸嘅呢個位置咧都係好深嘅，而且防滑嘅設計啦。嗱，包括呢個趟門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嚇。嗱，紙巾架、毛巾架呢啲細節方面，通通都係有嘅嚇。嗱咁啊，呢邊我哋嘅地磚啦，公區咧就係用咗我哋嘅馬克波羅，到咗房間全部都係用咗成像嘅呢個木地板嚟嘅嚇，都係我哋嘅一線牌子。咁呢間四房咧就做咗個尾3左右榻榻米，跟住隔離有個書櫃嘅呢個位置收納櫃啦，擺下衫啊，包括擺翻啲私人嘅收納都 OK 嘅。咁如果覺得唔夠嘅話，呢邊又可以加多個書台或者梳妝台嘅呢個位置，飄台咧或者係擺翻個軟墊喺度坐低喺度睇下書啊，睇下風景啊，都非常之舒服嚇。呢一個方向咧都係冇乜遮擋嘅嚇。4棟同埋3棟咧係有錯位嘅，4棟向出少少，3棟向入少少，所以兩邊我哋嘅小房間呢度咧望出去都唔會對住嗰個樓喺度嘅，所以採光方面通風程度都係冇受影響嘅。咁再睇翻主人間嚇，主人間佢呢度咧亦都係用咗3段式嘅呢個設計啦，全部都係一致嘅交付標準，一線牌子嘅。包括我哋嘅呢個馬桶亦都換咗我哋嘅智能馬桶摩恩嘅呢個馬桶嚇。嗱，採光度咧都幾好嚇，雙層隔音玻璃。咁啊呢個朝向咧咁樣向住個西南朝向嗰度咧，佢個成個廁所嘅位置就會比較乾爽啲嘅。咁再睇翻我哋主人間嘅呢個休息區。嗱，咁啊依家見到個太陽咧，大概係斜住到呢個位置嘅。嗱，咁啊就冷氣開涼爽啲，其實都係 OK 嘅。咁如果大家對於西南朝向會有少少即係會覺得有少少障礙嘅話，其實咧，如果我哋嘅冷氣開到1匹半嘅話，其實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啦嚇。咁啊，包括咧，如果話我哋嗰個景觀方面咧，其實都係比較唔錯、比較開揚嘅。基本上咧，個採光度咧都係會比較高嘅，尤其是呢啲全部係大玻璃個交付標準。咁啊，好老實講，佢嘅陽光嘅程度咧、日照度咧係比較高嘅。咁啊，有啲朋友就比較中意啲日照程度比較高啲嘅呢個屋苑啦，成間屋比較乾爽啲，唔易潮濕啦，回南天都冇咁驚嘅嚇。嗱咁呢度基本上都係我哋嘅原裝交付標準，床啦同埋我哋嘅櫃啦、梳化啦都係有嘅。唯一冇咧係咩咧？冇嘅話就係我哋每間房我哋嗰啲床嘅床墊咧係冇噶啦嚇，但窗簾嗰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如果唔中意嘅話，我哋可以單獨再換翻冇幾樣嘢咁樣嘅嚇。嗱咁啊呢個單位咧仲有個30樓嘅呢個單位，總價咧係109萬嘅。如果俾翻個低首期嘅話，俾2萬蚊我哋嘅首期，貸款30年嘅情況嘅話，大概係4500蚊嘅呢個月供就可以搞掂啦嚇。咁啊，如果唔同嘅樓層話，最多係110幾萬，相差只不過係幾萬蚊。咁依家咧，我哋98平方基本上都係冇咩樓層揀噶啦。咁啊，想要呢個高樓層嘅朋友仔咧，又接受到呢個98平方3房單位夠用嘅話，其實呢啲單位咧係唔錯嘅。仲有幾個高樓層啦，飛頂樓嘅。咁我哋望出去景觀都係好舒服，都係基本上都係呢一個朝向嘅啦嚇。可以向後我哋轉一轉我哋呢個朝向，望出去就係我哋成個淡水嘅呢個城市景觀。嗱，高樓層會越過前面嘅呢幾棟樓咁樣，望出去會更加遠啲嘅。嗱，咁前面就係大潤發啦、天虹啦、長通希園一啲商業街啦。行前去咧，我哋嘅3甲人民醫院咧，我哋嘅第6人民醫院就喺前面嗰度，前面個路口。咁呢邊嘅醫療啦、交通啦、商業啦，通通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咁啊，呢度如果搭高鐵翻香港都係僅需1小時。27年會有我哋嘅深汕高鐵啦，未來咧可以實現15分鐘翻到我哋嘅蘆北站。超級正嚇，無論係通勤啦，定係翻香港啦，咁啊 hea 咁樣兩邊走啦，都係無敵方便嘅嚇。咁啊，星河丹提咧，亦都係我哋惠陽呢邊嘅一個比較top one啊豪宅嘅呢個單位啦。人人都知佢好嘅，人人都知星河丹提4個字就係貴。嗱，咁啊呢度咧就依家暫時仲有2萬蚊首期上車嘅呢個活動。咁啊，如果我哋呢個
銀碼咧就唔需要拎翻太多啦，咁啊後期咧可以供滿1年之後咧提前還款咧就唔罰息嘅，所以比較靈活啲嘅嚇。嗱咁依家所剩嘅貨量真係都唔係幾多，剩翻幾套啦。咁啊呢個咁靚嘅單位咧都係值得推薦俾到大家嘅。咁如果3房唔夠用唔緊要，我哋仲有個4房單位啦，118平方啦，我哋依家過去望一望先。好啦，咁嚟到我哋嘅4房單位啦嚇，呢一隻咧係118平方嘅一個直廳嘅4房單位。嗱咁啊呢一個咧仲有個20樓左右嘅貨量咧，樓層係冇咁高嘅，有20幾到30幾咁樣嘅呢個單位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入戶同樣係有個大鞋櫃啦，跟住咧其實同98方嗰個好似喎，入嚟之後咧係一個廚房嘅呢個空間咧亦都係比較闊啲、比較深啲嘅嚇。整體咧會再擴大啲啦，但係基礎嗰啲交付標準都係一致我哋嘅一線牌子嘅交付標準。嗱，咁啊如果收納空間想要做得多啲咧，可以一嚟過咁樣做到我哋嘅餐邊櫃嘅位置，再坐到梳化旁嘅呢個位置咧，都仲有好大嘅收納空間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台位置啦嚇，4字老人台咧完全輕輕鬆鬆可以坐低喺度嚇，仲有空間咧可以做翻個薄櫃添。嗱，呢邊咧我哋嘅一個客廳位置咧，整體亦都會俾我哋嗰個98個方咧帶翻個20-30cm 咁樣嘅，所以話呢部電視咧可以直接從65寸升級成我哋嘅85寸嘅電視嚇。嗱，唔緊要，到時我哋嘅呢個電視櫃一整，跟住再裝翻個電視喺入邊啦，哇，超級正嚇！咁再睇翻我哋嘅主露台啦嚇，嗱，露台佢呢隻位咧都係深好多嘅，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嘅一個櫃啦，整體嘅空間好深。嗱，呢邊做到個洗衣機嘅位置，或者喺上面裝多個烘乾機、乾衣機都係冇問題。呢邊有個洗手台嘅位置嚇，嗱，直望咧就係我哋嘅花園位置咯喎。嗱，咁啊二座佢呢度咧直望下我哋嘅花園嘅，就算20樓咁樣望出去都係花園景嘅。中間仲有個位置咁樣穿出嚟，可以望到丹月湖嗰邊嘅一個位置嘅嚇，都好舒服下嘅。嗱，咁啊呢個就係5座、6座、7座，呢3座樓咧已經喺舊年嘅12月已經收咗樓啦，好多朋友仔已經入晒伙嘅。咁基本上咧都係啲本地朋友同埋深圳朋友啦，香港朋友咧都有好大嘅呢個佔比嘅嚇。呢邊小朋友入學嘅呢個學校啦會比較好啦，同埋呢邊有配套咧會比較完善啦，完全唔需要等待嘅嚇。嗱，咁啊呢邊咧就係點講咧，一個名副其實嘅一個學區房，每年咧呢個華附嘅呢個學校咧都係學位係排長龍逼到爆嘅。咁啊，如果話你買初層單位之後，你小朋友想喺嗰度讀公立嘅學校嘅話，咁你就要大人同小朋友嘅戶口都遷到嚟當地，嚟到呢套屋呢度咧，你先有比較大嘅機會可以讀到嗰間學校嘅。如果揸住個房產證咧，係靠住個積分入學咧，係有少少難度嘅，可能會分到其他嗰啲公立嘅呢個學校，呢個係一個痛點。當然啦，如果我哋嘅呢個香港朋友咧，其實小朋友唔喺度讀書係完全 OK 嘅嚇。咁但係對於我哋日後呢層單位嘅流通性咧係比較高嘅喎。嗱，咁啊。對於呢個本地朋友嘅呢個需求啦，包括想要喺當地定居讀到好學校嘅呢個需求咧，佢嘅重要性都係幾高嘅。所以話就算層單位你以後唔想自己住，你想放出去，即刻就有人同你買㗎啦嚇。所以個流通性比較高，尤其是大精裝嘅話，淨係得呢一期有嘅，所以競爭力咧幾乎係冇嘅嚇。咁啊，再睇翻我哋呢邊個位咧，可以朝南向啦，三邊落床嘅位置完全冇問題嚇。嗱，我覺得咧就算擺翻個軟墊喺度啦，話飲翻2杯茶或者係飲咖啡啦、睇下書啦，都好休閒嚇，好 enjoy 嘅呢個環境啦。咁啊，再睇翻我哋嘅呢個洗手間啦。嗱，咁佢咧都係做到個3段式嘅設計，佢無論大則細則，全部係做到個分段式嘅，所以咧成個空間感咧係好好用嘅喎。嗱，再睇翻我哋嘅第2間房啦。嗱，入邊呢度咧係一個兒童房嘅呢個設計啦，佢可以做到個榻榻米尾3床或者尾半床嘅位置，做深少少呢度咧都依然冇問題嘅。2個小朋友瞓啦，做翻個尾8床啦，都完全拍得落下 OK 嘅。嗱，第3間房咧係我哋嘅公主房啦，我好中意呢個環境嚇。嗱，女仔咧係對於呢個公主房係完全冇抵抗力嘅嚇，一色過嘅呢個大嘅呢個書台嘅位置啦，再加埋休息區全部一辣過啦，好乾淨嚇。跟住呢度咧空間感仲有好大嘅呢個位置喎。嗱，每間房咧其實個深度都係比較深嘅，可塑性啦比較強嘅。睇翻主人間嘅呢個位置嚇，主人間入門呢個位置係帶住我哋嘅洗手間啦，都係分段式嘅。嗱，咁呢邊轉彎過嚟咧就係主人間啦嚇。
都係朝我哋嘅正南朝向 L 字形大採光窗嘅呢個設計啦。跟住咧喺直望我哋嘅呢個園林嘅呢個位置下，三邊落床嘅位置完全 OK 嘅嚇。嗱，咁啊118呢度咧依然都係有翻我哋嘅2個名額咧，係可以送全屋嘅呢個定製軟裝嘅。咁軟裝咧就好似啱先我哋98平方嗰個標準咧係比較相似嘅，一個榻榻米啦、收納櫃啦，基本上全部幫你去搞掂嘅。咁啊餐廳仲有我哋嘅餐邊櫃啦，加埋我哋嘅背景牆啦、sofa 啦，通通都係齊全嘅。咁到時咧就整翻幾個床墊喺度啦，揀翻自己舒適嘅呢個床墊咧就 OK 㗎啦嚇。咁啊到時咧我哋 Joey 咧仲會獨家送翻我哋嘅家電大禮包啦，幫我哋裝晒我哋嘅冷氣啦、我哋嘅呢個電視啦、洗衣機啦，幫大家搞掂佢，咁大家輕輕鬆鬆啦，拉翻個篋真係上嚟拎包入住就 OK 㗎啦嚇。嗱咁啊就呢個配套就比較齊全。因為發展商呢個軟裝嘅呢個成本都幾高下嘅嚇，咁啊基本上咧都要幾萬蚊嚟搞㗎啦嚇，咁啊聲稱咧都係有價值7萬蚊嘅呢個軟裝，咁啊但係無論佢價值幾多，最主要係方便到自己。你有呢件嘢，我唔需要再去諗，我可以住住先，我唔中意，我過多幾年我再慢慢去整改，慢慢去執。一下子我唔需要煩太多，呢點非常之好嘅嚇。嗱咁啊，依家我哋剩翻呢幾座單位咧，所剩嘅貨量都係冇幾多嘅。咁啊，先同大家講翻我哋呢個4房嘅呢一個價格先。咁啊，有個21樓咧，總價咧大概141萬5咁樣就可以攞低啦。咁首期俾翻個2萬蚊啦，每個月嘅月供咧大概係5800零蚊就可以搞掂啦。咁同3房嗰個比咧，每個月嘅月供咧就要多翻個千幾蚊啦嚇，1000零蚊咁樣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其實你見到個月供其實係相差冇幾嘅，你1000零蚊可以話喺香港食餐飯咁樣啦，基本上冇噶啦嚇。咁啊，一個月交通費都成要我哋嘅2000幾蚊啦，咁啊就一半嘅呢個交通費用就係咁樣嘅，因為香港嘅成個成本啦，各方面嘅一個費用咧都會比較高啲嘅，所以你攤到月供嚟講，其實係比較點講咧？呢個比較輕微啲啦。但係如果你都係睇翻個人嘅需求，如果我中意大單位嘅，我人比較多咧，我可以揀翻啲4房嘅。咁如果話兩公婆都夠住，間中有爸爸媽媽上嚟啦，或者小朋友會上嚟嘅話，其實3房嗰個間隔咧，亦都係夠用嘅。最重點咧，都係兩邊嘅朝向唔同，一邊係望花園，一邊係望開陽景，睇自己中意邊一個景觀會比較多啲嘅。咁星河單體咧就已經係收官之作啦，所剩嘅呢個單位樓層貨量基本上咧都係冇幾多嘅。再有咧就係前面嗰個丹御湖嗰個湖心別墅嚇，咁啊基本上咧1000萬咁樣嘅呢個別墅咧。就係咁樣嘅呢個貨量啦嚇，就再冇呢個高層單位嘅呢個貨量嚇。你想百零萬喺度買分層單位咧，已經冇啦，只可以睇翻我哋嘅二手。咁而二手價錢咧，星河單體嘅價會比較硬啲嘅。之前賣緊咧最高峰係賣到成2萬蚊一方嘅呢個毛坯嘅價錢。咁依家我哋講緊呢萬零蚊一方咧係我哋嘅精裝修嘅呢個價錢。依家仲有帶埋我哋嘅全屋家私俾到我哋嘅，所以呢個優惠活動咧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抵。咁啊，大積細積全部都係可以2萬蚊首期上車。如果正常首期咧就15% 嘅呢個首期啦。如果大單位呢隻嘅話，大概係20萬左右嘅呢個首期咧就可以上會客。咁你個月供嘅壓力就會輕啲嘅，因為你太少咗成個金額嘅呢個情況嘅嚇。咁啊，具體咧可以根據你嘅一個年紀啦、年限啦，包括咧我哋嘅呢個首期情況啦，再如幫你定製翻個詳細嘅呢一個方案咧，俾到你去參考都係 OK 嘅嚇。咁呢邊一個周邊環境嚟講，真係非常之舒適啦，背靠我哋嘅呢一個亞公頂山啦，環境啊、配套啊、體育公園呢啲啊，全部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喺呢度生活咧，基本上你唔需要出到去出面嘅其他地方，喺成個小區你日日逛咧，你都要嘥好多嘅時間咧喺度先可以逛到成個小區嘅呢個配套嘅嚇。咁啊，帶你親身感受下我哋周邊嘅呢個配套情況咧，睇下啱唔啱自己呢個需求嚇。嗱，咁啊呢一個咧就相當於係我哋成個淡水最中心嘅呢個屋苑嚟嘅，亦都係最 top 嘅呢個屋苑。除咗貴咧，我覺得基本上冇咩缺點嘅。咁大家如果對於我哋嘅星河單體有興趣咧，想了解下依家仲有咩貨咧、樓層，仲有咩優惠政策嘅話，歡迎諮詢Joey嚇。咁我哋今一期節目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下期節目再見啦喎，拜拜。